喂兄弟，嗱揸咗呢架 RAV4 XSE 咧都3個星期啦，咁我暫時咧就行咗795公里左右啦嚇，咁啊見到5 lit 啊嚇，平均每100公里咧就用5 lit 油咯。咁嗱右手邊嗰度啦，係右下角嗰度咧就剩翻1/4缸，咁啊仲有163可以行。咁但係當然行唔足啦，咁啊大概應該900應該冇乜問題嘅。咁我 highway 又有上啦，city 又行啦，咁樣就平均拉勻就係呢個數字咯。咁啊睇下到時特別着燈嗰陣時總共行到幾多公里，咁可以話翻個數字俾大家聽。咁啊大家有個概念啊，呢架車慳唔慳油咧？呢架車行成點咧？會唔會同其他 model 有少少唔同咧？其他 trim level 有少少唔同咧？咁樣咁都可以再講啦。即係其實我哋而家咧就係拍緊，究竟個耗油幾多啊嘛？嗱，而家睇翻呢個數字咧，睇翻呢個數字，嗱，呢家我呢缸油咧係攞車之後，我未完全入過油嘅，係第一缸嚟嘅。咁有 highway 啦，有 city 啦，咁樣。而家上緊407啦，嗱，407咧，我呢缸油咧我都大概用咗四分一至1/3時間咧，都係上 highway 嘅。咁呢缸油都算唔錯噶啦，又上咗 highway 啦，又行 city 啦，又經歷過落雨啦，又開冷氣啦，有時又車啲女咁樣啦，出去 happy 啦，咁啊唔係淨係我自己揸車咁樣嚇，亦都係有呢度去嗰度去咁樣嘅，有長途有短途咁樣。仲要經歷咗幾次嘅熱浪，係嘛？40度幾次啊？經歷過40度咁樣咁啊睇下話到呢缸油究竟係可以去到幾盡咯。嗱，啱啱着燈啊兄弟，咁啊見到咧個油缸嗰個燈咧變咗橙色咯。咁即係行咗914啊，頭先見到914。咁我哋而家其實可以去埋出翻去市區嗰度咧，我哋就入油咯。個掣喺呢度咯，即係頭先同我估計一樣咯。喂，呢個115咧係一個佢嗰個預計嗰個數字嚟嘅啫。如果你揸得好嘅，即係譬如你揸到5.0 lit 嘅，咁佢呢個數字咪會再多啲咯，係咪先？唔一定，佢唔係 set 死噶嘛，佢預計啫嘛。即係咁樣啦，參考啦 anyway 啦嚇，咁啊可能講到呢度啦，咁啊俾大家知道2026年 RAV4 究竟同你心目中嗰個油耗有冇出入？咁你覺得 OK 嘅，你咪買翻架咯嚇。你話覺得我依然覺得電動車好啲嘅，咁冇所謂㗎。或者插電係你嘅選擇嘅，咁 OK 㗎，冇所謂㗎，好嘛？講到呢度啦，咁啊中意呢個參考嘅片啦嚇，咁啊可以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拜拜。